Hello，歡迎又嚟到 Moonology 和搞到 GQ。今日我哋係講6月11日2025年人馬座滿月。大家都知道啦，滿月呢就係當太陽同埋月亮喺180度一條對角線對面嗰度。咁即係話我哋今期月亮喺人馬座對面就係雙子座啦。滿月要啲咩做啊？都係嗰句啦，聽翻之前 podcast 聽一聽啦。我哋有啲咩嘢要諗下？今期喺呢個滿月底下呢，我哋諗下有冇呢幾期好輕率，冇乜將一啲好重要嘅放喺心裏面而處理好佢呢？我哋有冇淨係望住好似避前面咁嘅事情，而冇諗到其他更加遠嘅問題出現緊呢？諗下，我哋會唔會講得太多呢？要 balance 下雙子座同埋人馬座呢個 energy 啦。人馬座係一個火象嘅星座，係代表好有生命力；而雙子座係一個風象嘅星座，佢哋係好多嘢講啦。有陣時真係過分輕嘅話，就係會輕得滯啲嘅。咁所以我哋睇下。今期嘅人馬座滿月仲有啲乜嘢呢？咁仲有啦，人馬座嘅話係一個 mutable sign，咁佢都係同雙子座一樣，都係變動或者 adaptation， 適應能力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同埋人馬座都好中意冒險啦，好中意學嘢，有時靈性上面都，同埋佢哋好中意探索嘅。你見到太陽係雙子座，我哋上次嘅 podcast 都有講過，咁我哋重溫一下。就係太陽雙子座係一個好中意講嘢啊，溝通係佢哋嘅最重要嘅一環啦，轉數超快，同埋佢哋都被譽為12星座其中一個最聰明嘅星座添。月亮係人馬座，我哋嘅直覺有一種好向往去好遠嘅地方，就係所謂叫探索啦。我哋好有冒險精神啦，我哋好中意去旅行啦。咁水星係巨蟹座，我哋會變得好感性啦，我哋會諗啲嘢，書寫上面都好表達到嗰種咩煽情啊，或者嗰種好好 touching 嗰種感覺啦。有可能我哋會顧慮得太多。金星金牛座簡直可以係母星爆發嘅。簡直係爆燈嘅時間。金星係金牛座嘅守護星，咁你會感覺好愛，即係好似好有愛啊，好高貴嘅一種感覺出現，但係亦都好踏實噶。同埋我哋會好中意呢種 sensation 噶，即係甚至我哋會嗰種好中意掂啊，好中意有一種好有感覺地喺度掂你嗰種感覺。即係你掂你嘅身體，或者係掂你嘅靈魂啦，好嘛？總之有種好有 touching 嗰種感覺嘅，同埋有可能幾中意煮飯添。火星獅子座係好大生命力嘅，就係你嘅創造力，就係你嘅力量咯。火星巨蟹座，你會好想守護一啲嘢，咁你會起咗個圍牆啦，整到啲人就會覺得好難咁樣，就係冇難溝通嘅，不過好難都好多嘢都唔係一個幾好嘅位置。咁土星白羊座好有軍人意識嘅一種力量喺度嘅。咁你諗下，再加埋白羊座係好有衝勁、好有生命力嗰陣時，再加埋軍訓，喂，其實真係想做番大事，喂，OK 嘅。天王星金牛座，你嘅創造力係好有實際，不過唔好過於自私自利啦。海王星白羊座。諗住想去逃避，定係諗住想行動，係一線之差嘅啫。係好有冒險精神，亦都好想解救好多未知嘅地方，即係所謂叫探索啦。冥王星水瓶座變化好多喺人際關係、科技同埋人道上面，其實大家都睇新聞都見得到好多嘅。你都咁今次嘅女神係羅馬神話中幸運女神 Fortuna。佢係代表掌管命運、機遇同埋未來命運嘅方向嘅。我哋今期嘅大天使係 Archangel Raguel，佢嘅名嘅
意義係神之友，監視天使嘅善行嘅。然之後我哋嘅精油係 Sandalwood 檀香精油，係有放鬆鎮定嘅效果。我哋而家 Part 1咧就完咗啦，請大家等一等，我哋去到 Part 2嗰度有卡，你可以感受下邊一張卡得到你共鳴感嘅話，睇下佢仲有更加多啲咩信息，咁你咪可以湊埋前面嗰啲星球，再加埋後面嘅信息，睇下今個月份我哋點樣可以非常之充實地過呢一個月呢？勞煩大家欣賞我哋嘅能量，請大家 follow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 IG YouTube channel，多謝晒！歡迎又嚟到 Moonology 90度 GQ Part 2，我哋今日係延續再講6月11日2025年滿月人馬座。如果你揀咗1號牌嘅朋友，我哋睇下今期有啲咩信息俾我哋。我哋係一個大眾占卜，唔針對事，唔針對任何人，啱 feel 攞去用，唔啱 feel 讀故事咁聽啦。Thank you。我感覺呢個滿月俾到你哋一種好新嘅新開始，因為喺呢幾張卡入邊咧，你會見到一個共通點係要知道你自己係邊一個。同埋都知你嘅能力所在喺邊度。佢有講嗱，即成副卡感覺係咩咧？你係可以去到咁多，邊啲係你嘅長處，邊啲唔係你嘅短處，邊啲係你長處同埋你嘅短處。唔好理太多人點講嘅嘢，亦都唔好將人哋講嘢放到咁重，要將你自己嘅意識拉高。將你嘅自主嘅能力亦都拉高，唔好去諗住去嘗試去氹任何人，或者要做根本自己唔係中意做嘅嘢。嗱，我咪講返工啊，大家，同埋係有少少骨氣。骨氣係咩咧？係你要企直條腰，真係出去闖出你嘅認為好危險嘅地方。危險有可能係你嘅 comfort zone 嘅意思嘅，即係譬如可能話，你本身你唔會自己搭的士嘅嗰段時間，咁我梗唔係叫你嗰陣時間搭的士，反而係 OK，或者嗰個時間我出去攞一攞樓上一上就得啦，呢一種嘅嘢啫。唔好俾其他無關同樣嘅嘢等到你自己胡亂咗你嘅思想啊！有可能我哋會覺得自己可能好奇特啊，同其他人唔一樣。and 仲有第二樣嘢係邊個話佢哋叫正常先？點啊？因為全世界人或者係有50%多個人就話佢哋叫正常，所以佢哋正常啊。咁但係我哋活著喺呢個世界裡面嘅話，你係咪統計過成個世界先？再有一樣嘢係冇一樣嘢係話一定要跟住個 mainstream 或者係個主流點做而我去做噶嘛？局限於自己唔係一件好事，但係亦都唔係代表冇控制。放輕啲嘅人，對自己好啲，對自己亦都仁慈啲啊！因為好多好嘅嘢係出緊嚟，但係你要真係放低啲 not serving you good 嘅嘢，對你係冇利嘅話，而喺度傷害緊你，但係有可能你根本唔覺得傷害緊嗰陣時，咁就個問題出現啦。將呢個滿月更高情緒嗰陣時劈開吧，嗰啲係一兜屎，話劈開佢吧。我哋唔係護士，我哋都唔係聖人，而去幫助啲屎去重生噶嘛。我哋可以喺側邊度支持你 OK， 但係你唔好拉垮我落去咯。希望你哋欣賞我哋能量啦。如果欣賞嘅話，勞煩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、IG 都 channel。Thank you。揀咗2號嘅朋友們，我哋睇下今期有啲咩啟示俾我哋啊。2號嘅朋友，我感覺喺呢個滿月底下，捉緊你自己擁有嘅能量同力量，去面對你不嬲唔想面對嘅嘢。佢呢度係好有動力嘅全部嘢，即係講力啦，同埋係講緊 power 嗰啲嘢。佢成種感覺係咩？面對你嘅恐懼，
揾你想要揾嘅嘢，揾到你個空間。我指空間係你 inner space，即係你可以發癲嘅情緒，你可以開心嘅情緒，你可以 share 好多嘅情緒，就係要揾個空間。然之後喺嗰個空間度獨處，感受翻你自己係邊個，係要攞翻個權翻嚟呢度。有可能我哋放工作上啦，亦都係喺生活上面對咗好多困難，導致到我哋會覺得話好似世同險惡啊，好多嘢都唔掂啊，傾翻嘅咁樣。所以我哋更加需要揾翻我哋自己嘅空間係乜嘢。喺個空間入邊，我哋點樣療癒我哋自己啦？點樣去整到我哋自己平穩咗佢啊？同埋去有翻個活動能力出嚟咯。我哋見到2次有隻鷹出現咗，我哋見到嗱，其實鷹咧係一個飛高空嘅一樣動物啦，同埋佢哋係眼力非常之高嘅，同埋佢哋獵物獵得勁嘅，等同於就係話，我希望你咧用你自己捉住咗你哋自己嘅 power 嗰陣時，去攞你哋想要嘅嘢，同埋點樣去平衡？當你去攞緊嗰陣時，有可能嘅壓力啊，有可能嘅束縛啊，或者任何嘢，放鬆，切記放鬆，同埋你哋做得呢啲行為嘅時，就係開心嘅咯。希望你哋揾到你共鳴感。如果感受到嘅話，勞煩 like、follow、share、subscribe IG 同埋 YouTube channel。Thank you。